再拍多啲嘢俾大家睇啦。Hello， 和風嘅朋友，你哋好。我今日又要翻和風翻家鄉啦，所以一齊跟我翻和風睇下今次可以拍啲咩嘢俾你哋睇啊！而家已經到咗江沙咗，專心揸車。這裡是哪裡呢？這裡是江沙。我好中意行呢啲馬拉甘邦嘅路啊！每一次翻和風咧，因為我係喺檳城檳城翻去和風，所以都係會經過江沙，會經過好多呢啲咁嘅馬拉村咯，馬拉屋，行呢啲咁嘅鄉村小路啊！我每一次都係有一種回鄉嘅心情。和風啦，和風獅子山，到和風啦，Selamat datang ke Sungai Sibut，再次返嚟和風。翻到嚟和風大街，好啦，而家就要轉去新路口，唔知呢度有冇新路口嘅朋友呢？呢條就係我以前住嘅地方啦，新路口。而家已經成為廢墟咗，我以前個屋已經變成一片野草。開飯啦，住家飯。呢個係我媽煮嘅彭皮豆湯，有冇飲過呢？你哋？呢個係芋頭扣肉啊，好難做喎。好食啊！是啊。哇！好多人，好熱鬧。
好多糕餅啊！呢個應該係叫做肥豬肉。白糖糕。咩攞米切切啩？真係有好多糕點啊！10.03抽2.9成2抽㗎啦。呢個星期三嘅巴沙馬啦，好多人。有冇去啊？係啊！哇！影和風，影和風。賣佢樣，你講唔使。係啊，唔好話唔見人啦，唔好話打手。揀到翻嚟啊！